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與你沒法天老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沉重的擁抱過，重逢竟不曾認識我。發現每一張臉似明光一現，明明維持着都可斷線，失去是愛的宣言，連線索都不見，你逐漸地走遠，注定來生相見，我就當聽見跌跌碰碰索到自己的碎片，來來去總是緣。喂喂喂喂喂，點解接得通嘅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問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邊個？喂喂，可能撳錯掣。喂，你講嘢啊？咩啊？可能撳錯掣搭錯線啊！你喺邊度打嚟㗎？我喺香港打嚟咯，都話可能撳錯掣咯 ，sorry 咯。老公嚇？咁夜仲整電話？唉，反正都瞓唔着，咪整下佢咯。啊，又打得通喎！呢排做咩啫？晚晚失眠，又諗住嗰件事啊？而家人人都唔信我真係冇放走個犯㗎。唔係人人，你都冇講清楚，唔包括我啊嘛。老婆，好在有你支持我啫。唉，捱咗咁耐。諗住有機會見波，升一職可以換間大屋俾你享下福，冇啦，而家乜都冇。我嫁俾你啊嘛，又唔係嫁俾間屋。只要我哋三仔乸咧過啲簡簡單單嘅生活，我又唔要咩大富大貴嘅。老婆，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你會嫁俾我？唔明啊？我貪你個人夠老實，專一唔呃我咯。咁啊係啊。不過我有個咁靚嘅老婆，仲點捨得出去滾喎？點肉麻啦！老豆，喂，哇！你做咩咁夜都唔瞓啊？嚇！我又唔記得1、2、3點打啦。哎呀，真係咁冇記性嘅。嗱，我教多你一次，你記住佢啊嗱。一咧就係一短，然後咧4長，1、2、3、4。2咧就2短，嘟嘟，然後3長，嘟嘟嘟，知唔知？知道啊。你哋打密碼？係啊，係摩斯密碼，得我同老豆先識嘅啫，連先生都唔識啊！你話老豆幾叻啊？哎呀，未算啊！你知唔知老豆仲叻啊？打劫鼎江銀行嘅大賊咧，老豆拉嘅；城寨班黑社會嚟打交咧，老豆拉得最多犯。仲有啊，悍匪盲坤啊，都係老豆拉嘅。哇，好勁！盲坤係啊，20年前喎，你都未入行。我講佢啲結拜兄弟啊！得啦。哇！大紅人翻嚟啦！呢輪威啦，威過譚詠麟，見晒報啦！喂，究竟何正南點氹你放佢走嘅啫？嗱，我再講多最後一次啊！我冇放走何正南。嗰日架囚車出咗意外，成架車反咗喺路邊。我見班兄弟傷晒，何正南成面都係血，好辛苦。我淨係解佢個手扣啫。咁即係放走佢啦。喂，佢臨走冇封一封利是俾你先。等佢收聲啦！做嘢。冇理佢哋啦，佢哋口臭啫。死人頭何正南真係累人累物啊，搞到我有排做。如果你聽過何正南講嘢咧，你就會覺得唔似佢做。
大哥你唔係嘛？法庭都判咗啦，係同女朋友鬧交斬斷佢嘅腳，冇破門冇第三者指紋，死者身上面又有何正南嘅纖維，仲想狡辯？你啲口吻越嚟越似鑑證科班友啊！咁你真係唔好信科學嘅啫噃。呢嘢雖然係新，我係信，不過我又係唔信。唉，冇嘢啦。你都係太易信人啦！唉，我自己做嘢先。喂，你信唔信我隻鴨屎頭？你叫咩話？鴨屎頭咯，你係咪想我叫做鴨呢頭先？嗱，冇道德啊，話明守秘密嘅喎。老公，灣姐，係老婆。琵琶咪燉川配啊，燕姐有份。哦，多謝多謝，咁我嚟探班。我今日好得閒啊，嚟同你打氣啊，止咳潤肺，聲都大啲啊嘛。咦，啱唔啱老人家飲啊？邊個老人家？何正南個老豆咯。你想探佢？你個仔都做咗逃犯啦，你邊有錢交租啊？快同我搬啦！嗱，你唔搬我同你搬。唔好啦，保租婆，唔好啦，九叔，小心小心，爆租婆，俾下面得唔得啊？老人家時唔方便啫。嗱，我俾面阿 Sir 咋，俾多個禮拜你。嗱，冇錢交租一樣要搬啊！唔該晒啊，冇咩事啊嘛，哮喘又發作啊。你仔何正南咧同我講，你身體係成日都唔好噶啦，叫我得閒多啲上嚟探你。我叫大可 Sir，你唔使覺得奇怪。雖然係我拉你個仔，但係我哋好投緣。我冇嘢噶，幾健康啊！你走得啦，走得啦。九叔，呢度有少少錢，你使住先啦。我仲有電話號碼寫低咗喺度噶啦，如果有咩事嘅，隨時俾電話我。阿 Sir，冇嘢啦啩，我想休息，唔怪你借啦。係啊，我都帶咗啲琵琶蜜燉川貝俾你。你仔話你中意食糖水嘅。有心有心，走啦走啦。誒，你都食過糖水啊？誒，九龍城寨好記糖水，喂，識食喎。好啊，好啦，好啦。誒，九叔，九龍城寨離開呢度好遠嘅喎，你自己去買糖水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個仔買翻嚟俾你。唔係啦，冇啦，冇啦，走啦，你走啦，走啦，你啲啊！喂，九叔，九叔啊，九叔。鴨屎頭啊，何正南可能喺城寨好記買過嘢啊！你講咩啊？何正南又係你嘅，次次打去你嗰度㗎。啊，冇嘢啦。安姐，高小姐，揾 Kelvin 啊？佢去咗開會喎。哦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其實我想知道你喺一個兇案環境咧，點樣查證一個兇手嘅身份？我哋會套取指模啦，然後會將現場搜集到嘅證物，例如頭髮、血液、衣物纖維、口水，作出鑑證嘅分析，再必要時做 DNA 嘅測試啦。咁20年前有冇 DNA 測試啊？嗰陣時仲未有。咁即係代表何正南嘅兇案現場，如果有第三者，以當年嘅技術未必 check 得到嘅。但係20年前我哋都有科學鑑證喎。但唔準確啊嘛，以今日嘅標準去睇，可能有誤差，係咪？你又走嚟煩我嘛？我都想嚟揾你㗎。我有個讀者咧，佢提出一個好重要嘅理據，我有直覺何正南係無辜㗎。咩直覺？如果你有耐性嘅話，我可以同你講清楚。嗱，我冇耐性，我冇嘢同你講。不如下次再傾過啊！我送你啊，高小姐。Sorry 啊，頭先個仔係直嗰啲，不過頭先你嘅諗法要嚟寫書先好㗎，因為20年前嘅證物早已經燒毀晒，冇可能再驗翻轉頭。我明嘅，我都係想揾多啲資料寫好本書啫。講多樣你聽啊嗱，其實何正南係一個孝順仔嚟嘅。啊係啊，佢當時逃亡嘅時候，偷偷地買糖水俾佢爸爸食。佢爸爸好嘴刁㗎，指定要九龍城寨好記。真嘅？啱嘅，咪寫埋落本書度咯。多謝晒安姐。
我啱啱做個資料搜集，證明你講嘅嘢。84年賀正南案現場好可能有第三者，咁即係話賀正南多數都係無辜，係咩？你好有見地啊！你係咪個大學生？已經畢咗業好多年。我嘅理想係比莎士比亞更出名。咁你呢？我冇你咁偉大，淨係有少少理想，淨係想開間糖水鋪。咁得意嘅？你中意食糖水啊？唔係，我爸爸中意食，佢仲好嘴刁。九龍城寨好記未拆嘅時候，佢淨係食嗰間。咁似何正南嘅，想約你見面。喂，我走啊！阿姐，咩事啊？喂，你有冇辦法猜到車窿呢個人係邊個？嘿，咁簡單，我網上面咁多 friend 啊，眨下眼就 check 到。快啲啦！我搞掂佢啊！做嘢。乜而家啲牛扒興擺喺 file 入邊嘅咩？咪即係冇得燒嘢食咯。乜唔係喺我屋企做嘢 relax 啲咩？唔中意嘅翻警署做。誒唔好，呢度好啊嚇，風涼水冷，好，睇下我哋做咩先啊！乜你而家年青人有啲嘢你哋不可不知嘅。當年咧勇探拘捕呢個殺人疑犯，呢斷腳死者男友落網呢單嘢，你知唔知邊個做嘅？梁朝偉。係我同埋阿大可 Sir 啊！你？睇下呢個係你啊？佢戴帽嗰個。所以話你影相都唔識攝位嘅，又唔攝正中間，又戴住咁嘅鴨嘴帽，遮住晒自己樣都唔知係乜嘢。後生仔唔識就唔識，唔係叫鴨嘴帽，係叫鴨屎帽啊！係啊，我記得嗰陣時咧，佢成日戴住個鴨屎帽嘅。咪就俾大可 Sir 改咗個花名叫鴨屎頭咯。喂，鴨屎頭啊！何正南可能喺城寨好記買過嘢啊！當年我個頭咧生咗少少病，係辣痢，咁咪揾頂帽遮住咯。你話你叫鴨屎頭，你記唔記得九龍城寨好記？咁就記得咯，我喺嗰度報過何正南嘅，你老豆打電話俾我，話何正南喺嗰度買糖水俾阿何九。賀正南咁孝順，如果我哋揾到佢老豆嘅，咁咪有線索跟到佢咯。佢仲揾埋成港九啊，都揾唔到何九咧。全港九最熟何九嘅人咧，就係大可 Sir 啦。你叫鴨屎頭，仲有冇人知你叫呢個名？梗係冇人知啦，探興向咩，真係俾人知。即係話除咗20年前啲人知你叫呢個名之外，就冇人知啦。得一個人知，大可 Sir。不過佢應承我守秘密嘅，佢唔會講出嚟嘅。鴨屎頭，仲笑你唔係個衰仔嚟啫。喂，你到底係邊個？又係你啊！你到底係邊個啊？你點會識鴨屎頭？你點會有何正南嘅消息？因為我係香港皇家警察。香港皇家警察？鴨屎頭喺我手中，你係咩人啊？我都係警察。伙計，你唔好呃我喎！你邊個環頭㗎？西九龍總區重案組。九龍係九龍啦，咩西九龍啫？得4個警區，香港、九龍、新界、水警。我係又唔係啲反黑嘅。油尖區我都識好多朋友㗎，我可以即刻打電話問佢哋識唔識你。咩油尖區啫？油麻地係油麻地啊，油尖區。喂，你係咪警察嚟㗎？報警好大罪㗎喎。算啦，唔講呢啲。而家我問你，你點會識鴨屎頭？你係咪都識大可啊？咩啊？你同鴨屎頭同大可有咩關係？我咪大可咯，我係何大可啊！咩話？廣東話，我唔得閒同你講，我要睇香港小姐啊！唔准收線！你唔好講笑啊！你話俾我聽，你究竟係邊個？咪講咗咯！琵琶鄧川配。
公啊，琵琶燉川配啊，你唔出嚟，阿仔食晒㗎啦。哇，咁仲得掂嘅？喂，我收線啦。唔好收線，喂，你唔睇香港小姐嘅咩？由得爵士都睇啦。唔好收線，你聽我講，我係2004年嘅人，你傻㗎？真係㗎，我係2004年嘅人，係你20年之後。啊，我知，你係科學怪人，係未來星球人。你邊個星球㗎？我係你。啊，唔講啦。唔好收線，係信我。1984年香港小姐冠軍係高麗豪，選咗港姐之後，跟住香港會有大停電。你開咪鋪㗎？信二醒啊？麻麻咪，信你半成都死啦！喂，天光仔有冇留翻糖水俾我？咪嚟咗俾你啦。喺度啊，老公。咦，喂，宣佈啦！係啦，等你咩？真係84年度香港小姐嘅10號、10號、10號、18、10號、10號、18啦，10號、17號高麗紅小姐。唔會大停電啊！咩事？喂，對面樓都冇晒燈喎。係喎。係嘛？喂，先生，你到底係人抑或係鬼啊？我唔嚇得㗎。我係2004年嘅人。咁咪即係未來人？聽住，84年大停電，好多人都記得。踏正10點就有翻電。哇！喂！哇！我信你啦，我信你，你真係未來人嚟㗎，先生，你貴姓啊？我姓何。姓何？我又係姓何㗎喎。啊，我又當差，你又當差。喂，以後我叫你做細何啦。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你好嘛？好耐冇聽過把聲。你好耐冇聽我把聲啫。唉，呢啲未來人真係古怪講嘢。啊，係啦，聽我哋把聲都幾後生噶啦。當咗幾耐差？8年。點解要當差？俾個老豆影響。嚇！而家咩職級啊？高級督察。哇！咪真係高級喎。喂，唔係喎，到咗04年，可能我高級過你喎。你有冇聽過何大河呢個名啊？或者我而家已經做緊總督察，或者係總警司咧？唔係，我講或者啫。又或者係同你同級咧。最近我孭咗個大鑊，走甩咗個犯。何正南啊嘛。係警察都知啦。到咗20年後，你啊更加知啦。為咗佢，我冇得見波。不過我冇後悔啊，我覺得佢係無辜嘅，冇所謂啊。冇所謂？你知唔知佢今年走翻出嚟再殺多一個人啊？冇所謂。唔係啊嘛，佢唔係咁嘅人嚟㗎，冇可能。佢係咩人啊？你了解佢有幾多啊？點解成世人都咁唔負責任㗎？不過，你究竟知唔知自己做錯啲乜？如果你肯認錯嘅話，就去將功補過。認咪認咯，咁點補先得㗎？幫我查啲嘢。喺今年，我哋冇辦法知道何正南嘅下落。你幫我抄佢老豆何九出嚟。抄何九？喺04年，我哋唔知道何九住喺邊度。你試下喺84年睇下佢住喺邊度，然後話俾我知。呢幾日佢可能俾人逼遷喎。咁你快啲跟實佢，睇下佢住喺邊度，然後即刻通知我。冇問題，為咗將功補過，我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哇！你咁快收線，我第日點聯絡你啫？唔係我頭先都係咁撳嘅喎，麻麻咪啊！
喂，仔啊，我喺老地方等緊你，即刻過嚟啊！你又搞咩啊？過嚟至講啦。怕咗你。先生幾多位？揾人嘅。仔，呢度。仔啊！哎呀，約咗你食飯唔記得添，坐低。嚟介紹你識，呢個我仔何天光，幾叻仔㗎，高級督察嚟。誒，我保險經紀 Kitty 啊，幾好傾㗎嚇，慢慢傾。係啊，芒姐成日喺我面前提起你㗎。做獸醫嘅。你真係風趣嘅啫，阿芒姐仲喺我面前就話你個人好悶㗎，我都唔覺嘅。Kitty 小姐，Kitty 小姐，我哋唔係好熟㗎咋。啊 Kitty 啊，我仔好怕醜㗎。好食啊 Peter， 咁啱嘅，食飯啊，一齊啊！過嚟啊，過嚟啊，坐呢邊啊。安姐，其實我同你好夾啫。嗱，你又法證，我又法醫，我真係有咩大場面未見過啫。有次有單車禍，我睇住個人俾架車夾到好似吞拿魚咁碎，邊忽係頭，邊忽係身都分唔出啊！我啱啱咧買咗幾隻新嘅 CD 啊，你有冇興趣聽啫？你屋企定我屋企啫？有單仲離譜啊！攪拌機碎屍，搞到咧就好似一劈肉醬咁樣樣，你話幾嘔心啊！揾啲強水啊、石灰啊撈埋，係咁將嗰個女人係咁樣用爛爛之後，呢家都未算好心。有芒姐啊，你咪話法證嗰度有份報告好快就出嘅。係啊係啊。咁嗱一聲翻去搞埋啲手尾佢啦，我車埋你啊。等唔住啦，行啦嚇。係啊，芒姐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呢啲意粉未食完噶噃。仔啊，你唔係咁樣介紹啲咁嘅貨色俾阿媽係咪啊？成身就吞拿魚味咁樣。你啊夠唔係啦，彈件餓狼俾我，係咁擒咗唔放啊！仔啊，人揀你，你揀人，拖拖下3張變4張㗎啦。咁阿媽你拖拖下4張咧，就好快啊變5。冇大冇細，我驚你咁樣拖落去咧，同你個死鬼老豆冇交代咋。乜你仲理佢點睇㗎？佢始終係你老豆啊嘛。媽，如果有機會俾你同佢講嘢，你會講乜嘢啊？講咩啊？陰陽相隔，仲有咩好講啊？不過就算佢未死，我都冇嘢好同佢講。明白，所以我更加唔會原諒佢。仔，雖然佢唔係一個好老公，但係佢始終係一個好老豆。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爛咗個鐵甲人，整極都整唔翻，佢唔識整都用膠布同你黐翻好。但係決裂咗嘅感情，想補都補唔翻。細我，隨時出發，我會沿途向你報個位置。清楚。隨時準備出發，沿途跟貼我。收到 ，stand by。都唔明佢條針係咩人嚟㗎？咁有本事知道河狗喺邊嘅？唔係，我哋揾到眼攤啊，都揾唔到啊！咁冇啲堅料啊，點做 morning Sir 啊？你哋學嘢啦。細我，而家喺長洲環道，跟唔跟到？收到。細我，有料到，我知搬去邊啊？清月街。我而家喺清月街，不過見到一笪空地，一棟大廈都冇喎。哎呀，唔係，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原來佢家私冇搬家私咋。你成世人都咁論盡嘅，淡定啲啊嘛。師兄，今次流料啊，繼續跟貼我。Yes sir。
唉，都唔知堅定流。仲唔係？細我永勝道25號啊，獨贏中壓，分身啦！收到。警察！咩事啊，Sir？啊，打條私煙啫嘛！嚇，咁大整蠱啊3個同佢查下身份證，一齊。啱喎，一齊。啊，先生，呢個身份證出嚟啊！上咗係我哋啊嘛。你知唔知爭啲辣錯人啊？你查清咗啲先啊嘛，又話中度贏可以進，你中啊中孖 Q 啊2次都大 Q 啊！原來個司機咧漏咗嘢上屋企攞，咁啊何九啊順便去廁所啫嘛。sorry，唔好再同我講 sorry 咯。而家確實喺氹一村，確實搬緊嘢，但係唔確實係咪搬嚟呢度？慢慢咪你自己嚟查啦。如果唔係我 call 你，係咁。警察，你係咪何九？阿頭，好似有啲神志不清喎。邊個？出嚟！出嚟！係。表姐，點解你哋喺度㗎？我幫家姐 check 到嗰個網友嘅來源喺度啊嘛。你知唔知呢度咩地方啊？咪我讀者屋企咯，我之前提過㗎，你唔信我啫嘛。表姐啊，你知唔知佢係何正南老豆嚟㗎？你咁樣好危險㗎。所以咪陪家姐嚟咯。我哋諗住要裝下㗎咋，但一嚟到見到阿伯係咁咳落，咁我哋咪扶佢翻入嚟咯。都幾邪下喎嚇！哇！點咁多指甲油同絲襪嘅？佢都幾變態啊！點解要收埋咁多硅膠嘅資料？啲硅膠係兩籠空用嘅，但係何正南係男人嚟嘅噃。咁硅膠都可以用喺其他部位嘅啫。整容？何正南整過容，佢驚有後遺症，所以留翻呢一啲硅膠嘅資料。威風，打俾芒姐，話俾佢聽我哋發現呢一啲嘢，睇下有冇可能幫佢做一啲拼圖。我想俾嗰啲人望下。Yes sir。何九，我唔理你真啲係假懵啊！我警告你，你包庇你個仔會坐監㗎。快啲講你個仔喺邊啊！喂，你懵啫，你明啊嘛？講嘢啊！你個仔喺邊啊？搞出人命咩？你一睇就知佢扮嘢啦！你睇佢。送佢入醫院啦！嚟，小晶，你幫我。好吧。遲啲送嚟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嘅。魔人 Sir 佢都係緊張單案啫。何正南佢太聰明啦，我哋唔可以放鬆。唔使啦，20年嘅查案經驗話俾我知，佢9成黐咗線㗎啦。而有20年嘅睇電視經驗話俾我知，如果佢做緊戲啊，要攞眼影帝啊！阿珊啊，我想你翻嚟出版社，我想同你傾傾本新書啊。唔好意思，我而家唔得閒啊。你嗰邊好似有啲事喎，你冇事嘛？
我冇，我揾到何正南屋企啊！我送咗佢爸爸入醫院，我遲啲再 call 你啊。拜。醫生佢而家點啊？病人嘅哮喘病有咗好多年㗎啦，所以久唔久都會發作。醫生啊，可唔可以問佢攞尿啊？我哋 check 過，知道佢有老人痴呆症。我諗你哋未必會問到啲乜嘢。哇！真係好多樣啊！冇錯，呢啲就係何正南模擬整容嘅相片。因為一個人整咗容之後咧，有好多可能性。整容唔單止五官，連面骨嘅比例都可以改變。其他嘅膚色、唇形、髮線、眼皮、輪廓，包括額同牙，都有無數嘅變化。咁咪好難估？咁如果準確啲嚟講，最緊要了解佢整容前嘅心理狀態，同埋個經濟條件，又要知道佢對自己嘅樣嘅觀感，同埋有冇能力做啲咩手術。你估何正南會去醫院探佢阿爸咧？我諗唔會，醫院咁多警察，佢唔會冒呢個險。不過咁喎，佢好孝順喎，佢寧願整容留低喺香港照顧佢阿爸。人呢？護士送咗佢去檢查。係啊，你俾佢一個人出去，唔見咗咁點啊？邊個咩啊？唔係。你放心啦，我有睇住佢，佢啱啱檢查完去咗洗手間。係啊，仲企喺度。喂，佢夾住人啦！香明。生，我放工啱經過，諗住你喺度，我接埋你啫。你梗係緊張到消信同我傾下嚟。嗱，喺你未走之前咧，睇咗呢一沓相佢，全部都係何正南整容之後模擬嘅相。你真係覺得我見過佢？你同佢咁好傾，佢分分鐘喺你身邊都會出現㗎啦。咁多嘅？肥瘦靚醜版咩都齊喎。一個樣變咁多個款啊，實有一款撞中都得啦。阿生啊，你都未走得住㗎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走先啦。咁好啊，一陣間你翻小心啲。好啊。冇問題。我九叔你記住喎，好似劉德華嗰個警察就係我啦嚇。喂，呢度醫院嚟㗎，邊個叫你食煙啊？老人家聞都會咳㗎嘛，生肺癌係我哋負責。唔好意思啊。哇，你嘅頭流人都幾有火㗎喎。推返入去先，走。唔及你個頭。喂，哇！做咩？把聲咁攰，成晚冇瞓過咩？何正南仲未拉到啊！你會瞓得安樂咩？你估我俾佢走甩咗，我好安樂咩？我而家咪補緊飛咯。我日日及住佢老豆啊，因為有咩新料我即刻俾你啦。喂！你咁大力做咩啊？想掂下我嗰啲嘢啊？真係中華嘅幫手一幫一忙咧。你幫佢執屋啊？係啊，成朝都未食過煙啊，做到，唉，食翻。喂！我係哮喘㗎。我冇啊。我一聞到個煙味啊，嗰邊就發作啊！如果俾我仔睇到你當我面食煙啊，實鬧鬼死你啊！心肺啊，係咪你負責先？好。喂，呢度醫院嚟㗎，邊個叫你食煙啊？老人家聞都會咳㗎嘛，生肺癌係咪你負責啊？呢度醫院嚟嘅，邊個叫你食煙啊？可能家人都會咳㗎嘛。早晨。早晨，今日咁早啊？唔使醫院咩？我去過嚟啦，九叔食咗藥瞓咗啦。九叔冇乜事啊嘛，有乜嘢要我幫手？你見人一次都幾關心人喎。哦，佢個仔唔喺佢身邊，一個老人家好難照顧到自己嘅。你真係有同情心嘅啫。睇極你都唔似一個生意人。Herman，你以前做啲乜嘢㗎？我識你咁耐咧，都冇聽過你提以前嘅嘢嘅。我以前都係做生意㗎啦。係咩？但係睇你睇啲書都唔似一個滿身銅臭嘅人嘅。
望咩望得咁入神啊？冇，呢本書好睇嘅，唔知你有冇第一冊借俾我咧？有，不過唔喺度。咁係咪屋企啊？如果係嘅話咧，我跟你翻去攞啊！我好心都想睇第一冊啊！下次啊，我斟杯水先。你有咗他劇咧，好過憑空做個整容相好多。嗯，但係呢個人好低調，好彩喺出版人協會網頁度揾到呢一張相。但係點樣去將呢兩張相比對一下，知道係同一個人？其實主要係睇一個器官。耳仔？冇錯，因為整容嘅人好少整耳仔嘅，所以耳仔嘅整容技術根本冇發展過。會蝕錢嘅生意，整容醫生又點會研究？你所需要嘅資料全部放喺公文袋裏面。日月寶，係李香文，你話有啲料俾我嘅？本來有嘅，不過我記者朋友半年之前已經移咗民，唔好意思啊，幫唔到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事我出去先。哦，唔知你可唔可以車埋我咧？我今日冇揸車啊。不過唔該你啊，你知我截車唔係咁方便噶啦。主要睇耳仔係睇佢嘅弧度，因為呢個部分嘅耳軟骨係比較難重整嘅。如果吻合嘅話，好可能係同一個人。唔知點解咧，我一直覺得賀正南唔係一個冷血嘅殺人兇手。你知道有人咁信佢，一定好開心。佢個人咁孝順，一直好着重感情，又點會對佢所愛嘅女人下毒手咧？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咁了解賀正南？我心裏面一直當佢係我嘅好朋友，我知道佢唔會呃我，因為佢肯同我分享佢嘅內心世界。你知道你嘅直覺係啱噶啦，咁容易信人嘅。你喺網上同我 check 幾句，就相信佢好人。你係賀正南。你傻咗咩？我都冇同你講過，話我喺網上面同賀正南傾過偈，你又點會知道我同佢上過餐？我只不過估下嘅啫。唔係，何九係你爸爸，所以嗰日喺醫院嗰度，你聽到佢哮喘病發，你就揾藉口嚟接我。但係其實你係想睇佢嘅係咪？我係你朋友，我真係信你冇殺人，我亦都希望你對我呢個朋友坦誠，親口同我講，你係賀正南。冇錯，我係賀正南。賀正南，你涉嫌同兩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由而家開始你講嘅嘢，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，明唔明白？佢跟我講，你哋唔好亂嚟，佢真係無辜㗎。坐穩。4762，而家駛去安心街位置，要求增援 over。車上
上面有人證，唔准開槍 ，repeat， 唔准開槍。佢哋追得好掂啊！對唔住晒，累咗你啊！小心啊！如果要我坐冤枉監嘅，我寧願跳落去搏一搏。你跳落去，你會死㗎！就算死咗，都好過匿埋一世啊！你知唔知道我20年嚟幾咁痛苦啊？我知，但我更加知道，如果你死咗，啲人只會話你畏罪自殺，你一世都係冇想殺人、好殺呢個罪名㗎。我冇殺到人啊！我唔可以喺監倉過一世嘅。你哋個個都係我有罪。如果我死咗嘅，就唔使成世俾人屈啦。你死咗，你阿爸點算啊？冇啊 ，Herman 冇啊 ，Herman， 就算所有人唔信你，但我信你啊！既然你冇做過，就唔好逃避，光明正大咁話俾所有人聽，你冇做過，去自首啦！佢哋會信我咩？我會令到佢哋信你，只要你肯相信我，我唔會俾你坐冤枉監㗎。小姐，冇事啊？